山仙表演人，係大家俾啲掌聲。有咩手力啊？嗱，呢一套咧就叫做八卦拳，佢係我哋通背拳咧比較難啲嘅套路嚟嘅喎，嚇，充分展現咗咧我哋通背拳靈活多變同埋攻防合一嘅特點㗎。喺現實搏鬥之中做到隨形打形、見勢打勢，可以話係佔盡先機。哇！犀利啊！簡直功力深厚啊！多謝。